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又嚟到我哋 BB Cushion Review 嘅系列啦。咁我就有兩粒新嘅產品，咁就一粒係 Estée Lauder 嘅，另外一粒咧就係 MAC 嘅。咁如果你想睇佢哋持久度啊，各樣上咗面嘅效果係點樣嘅話咧，咁就睇落去啦。今日就同大家測試呢一個 Estée Lauder 嘅 Double Wear Cushion BB。咁你買呢個嘅時候咧，佢會送埋張貼紙俾你，你就可以 personalize 你個 case 啦。咁我嗰個咧就咁樣啦，俾我貼到，係啊，都 OK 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幾靚啊，幾特別咯。係啦，咁我一陣間咧就會用上面啦，同埋 throughout the day 咧，我就會 record 俾大家聽咧，究竟佢嘅持久度啊，各樣會係點啦。又係先嚟俾大家睇下咧，乜都冇搽個樣先。搽咗半邊面，未搽，呢邊係搽咗嘅，呢邊係未搽嘅。嗱，咁又係好似之前咁樣啦，因為我唔想用啲嘢咧係可以影響到呢個 BB Cushion 本身自己嘅 performance 嘅，所以咧個 base 嗰部分咧，其實我係用咗好簡單嘅嘢嘅啫。一支保濕噴霧就係 base 嚟嘅，咁就淨係保濕嘅啫，乜都冇噶啦。咁跟住呢一支咧就係碌眼嘅，淨係收緊同保濕嘅啫，又係咩都冇嘅，咁就變咗咧。唔會影響到佢自己本身，譬如控唔控油啊、成啊嗰啲咁嘅 performance 啦。咁跟住一陣間我 powder 嘅時候咧，我都唔會用控油嘅 powder 嘅。咁所以變咗我哋 throughout the day 咧，就真係可以睇到咧佢嘅持久性係點樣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再化完晒成塊面咧，再俾大家睇。而家咧就搽晒成塊面啦。我第一個感覺覺得咧 BB Cushion 嚟講咧 Estée Lauder 呢一個咧都比較 high coverage 喎，因為咧。頭先咪見到好多點點啊、紅點咁樣嘅，咁其實我上完呢個妝之後咧，已經變咗正常膚色啦，見唔到啲點點啦。咁當然啦，黑眼圈嗰度就唔係遮得 perfect 嘅。咁如果你要再遮嘅話咧，咁就要再 build up 啦，或者係用翻個 concealer 會好啲啦。咁而家出嚟咧都係有少少紋，但係咧其實如果黑眼圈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大概遮到6至7成咯。咁 which is BB Cushion 嚟講都係 very good 嘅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個質感啦，質感嚟講咧，我而家摸落塊面度咧有少許咁多黏，但係咧就未去到話真係好黐手啊，感覺上好唔舒服、好潤咁樣嘅，感覺上皮膚都透到氣，但係就有啲黏。咁我覺得咧最好都係定翻個妝會好啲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行到出街會黐塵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又去化埋嗰啲眼耳口鼻咧，就再同大家傾一傾啦。化好晒啦，咁眼嘅位置咧，我係冇用遮瑕膏嘅，我都係成塊面咧用咗一個 translucent powder， 即係透明碎粉，咁亦都冇控油冇成嘅。咁咧我自己第一個感覺咧，而家就係我好中意佢嘅 coverage， 因為佢嘅 coverage 咧，佢嘅遮瑕度咧係如果 BB Cushion 嚟講咧算係高㗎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心濕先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就會喺屋企做幾個鐘頭嘢，跟住我就會出咗去㗎啦。咁出咗去咧，今日天氣就唔係幾好啦，落雨再加行雷啊、閃電咁樣，咁我估都係好焗嘅。咁所以變咗咧 ，during the day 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咧，究竟呢個 foundation 咧 hold up 會點樣？咁而家就9點20分，咁我隔幾個鐘頭咧就再 report 俾大家聽啊 ！Hello， 而家係11點45分啦，咁我就諗住出門口啦。咁 so far 咧喺個冷氣地方咧幾個鐘頭咧都冇乜點用點成嘅，咁咧係少少出油，但係都冇用喎呢個位。咁我哋咧就出去咧，之後隔幾個鐘我再 report 睇下點樣啦。Hello， 我有報告啦，而家係晏晝5點40分，我出咗去幾個鐘頭，亦都喺冷氣地方幾個鐘頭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有少少泛光，少少，但係唔嚴重，已經係9點26分啦。大家見到啦，我個鼻係有少少擰啫，用嘅情況唔嚴重嘅，係呢一個位好似 highlight 咁樣咯。呢一個位有少少擰啦，跟住個額頭有啲咁多擰啦，但係額頭啲粉係冇甩到嘅。咁而呢啲位置咧，啲粉都係冇甩到嘅。咁我覺得真係好 long lasting， 比其他 BB Cushion long lasting 啦 ，coverage 高啦，跟住用落係舒服㗎啦，即係唔會話唞唔到氣咁樣啦。咁我覺得評價係高嘅，評價係高嘅。仲要係我冇用任何控油嘢打底咧，咁而佢自己嘅妝容都 keep 到咁樣咧 ，keep 到咁樣咧，我覺得係 nice 㗎，同埋咧就算我 powder 咧都唔會覺得好乾咯，咁所以我覺得都適合大部分嘅膚質去使用。咁同埋如果你真係油性啊或者會出油嘅皮膚咧，如果你再用埋一個控油嘅 base 打底嘅話咧，我覺得仲會perfect。咁但係咧佢自己嘅效果咧都已經好好啦。呢個
thumbs up highly recommend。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去睇下啦。Day 2啦，今日就同大家試 MAC 新出呢一個 Lightfold BB Cushion， 咁就係叫做 Lightfold C SPF 50 PA 4個加。Quick Finish Compact， 但係我個顏色咧就係 light 嘅，咁所以一陣間上面咧就會白咗啦。俾大家望下咧，啱啱瞓醒未搽嘢嘅樣先，係啦，好眼瞓啊佢而家。咁咧一陣間咧搽完半邊面咧，大家就會睇到個效果啦。不過唔好嚇親啊，應該都會好白嘅，係咪藝伎咁樣咯。咁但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其實呢一個MAC 呢一個 cushion 咧，就係佢哋 PR send 俾我嘅，咁但係佢哋就send 咗 light 個 colour 俾我，咁其實個顏色我知道係唔啱嘅，咁但係我都照試啦，因為其實都有人有興趣睇嘅。咁嗱上完半邊面就咁樣啦，潤身過 Estée Lauder 嘅，因為而家摸落咧都係黐手嘅。咁嗱，如果遮瑕度嚟講咧，我覺得中等啦。而佢咁白嚟講咧，個黑眼圈咧都可以遮得到，但係冇太灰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我一陣間搽埋呢半邊面咧，再俾大家睇。但係我覺得我而家個樣好好笑啦，因為基本上咧係真係白咗，好似小丑塊面咁樣結。化好晒啦，而家係朝頭早9點2個字，9點2個字。咁so far個感覺都 OK 嘅，除咗個顏色太白啦。咁但係如果 ignore 個顏色咧，我覺得個遮瑕度中等啦。咁其實會潤身少少啦，比 Estée Lauder。咁我就而家出去，我今日應該會去晒香港九龍新界嘅。咁我 during the day 就會 report 俾大家聽咧，究竟佢 long 唔 long lasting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已經係晏晝4點2個字啦，係啦，我走完香港新界同九龍翻到屋企啦，已經。今日又熱啦，又出汗啦，出油啦，咁但係 so far 咧 OK 喎，個 staying power。係啊，即係佢有溶，但係冇溶到一笪笪啦，或者冇晒咁樣啦。而家咧都仲係有粉喺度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幾 impress， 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如果 long lasting 嚟講咧，我覺得會溶，但係唔會話你油光滿面啊。即係其實你印咗紙巾之後咧，就冇乜油感，同埋係我覺得溶得嚟咧都仲有少少喺度咯，唔會溶晒咯。好啦，嚟到夜晚嘅8點45分啦，係啦，咁 so far 咧，其實我覺得 MAC 呢一個 BB Cushion 咧都 OK 喎，因為係溶咗呢個地方啦，但係咧呢啲位啦、呢啲位啦，跟住呢啲位咧，其實都仲有粉喺度嘅，咁我 so far 咧覺得佢嘅持久度都真係好唔錯啊！試完呢2粒 BB Cushion， 再加埋我之前試嗰4粒咧，咁如果你未睇嗰4粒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喺下邊嗰條 link 嗰度睇翻嘅。咁我自己就有個感覺啦，我覺得咧，如果遮瑕度或持久度嚟講咧，我覺得 Estée Lauder 呢個咧真係勝出啦，因為so far 我覺得佢嘅遮瑕度好好啦，跟住又薄啦，同埋唔會令到皮膚透唔到氣啦，同埋摸落塊面咧都唔係好黐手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呢一個咧亦都係非常之 long lasting， 即係 provider 我已經係冇用嗰啲咩紅油嘢啊，各樣咁樣嘅東東咧，令到個妝更加持久咧，而佢自己個持久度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覺得咧 MAC 嘅都真係唔錯，係啦，除咗個色唔啱我之外啦，不過因為呢個唔係自己去買啦，咁所以變咗個色唔啱我。咁但係其他嘢咧我都覺得係好唔錯嘅，我而家塊面都仲係 MAC 呢個，咁啊都唔錯嘅。咁我就覺得咧持久度就冇 Estée Lauder 嗰個咁強，俾佢遜色少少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你係好油嘅皮膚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就會啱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其實我都係少少油嘅啫，我覺得呢個都頂得住嘅。咁如果對比起我之前試嗰4粒嘅話咧，我就覺得持久度咧呢2粒係比較勝出啲，其他嗰啲咧之前嗰4粒咧就持久度就薄弱少少咯。係啊，都唔係唔好嘅，但係薄弱少少咁樣咯。咁就要睇翻你膚質咧，究竟會唔會出油啊？或者你要嘅遮瑕度係點樣啊？自己去選擇翻啦。好啦，希望今次呢個 video 咧又幫到大家去選擇一個啱自己嘅 BB Cushion 啦。咁我哋下次又再傾過啦，拜拜。Hysan 嗰個 duty free 個 counter， 咁surprisingly 個女仔都好 nice，因為我有時都覺得Yula 嗰啲我有啲